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啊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咧大家見到我啦，換晒跑步衫啦。我今日咧就諗住出去跑個少少步啦。係今日 sorry，今日嗰個燈光各樣嘢都好求其，因為我本身唔係諗住去拍 vlog，因為我覺得可能我拍一個好冇用嘅 vlog 會冇人睇或者冇意義。咁我 friend 琴日即係同佢傾偈嘅時候，佢就嗰啲嘢去 inspire 到我啦。佢話就算你每日拍住自己去刷牙，你都會有你嘅價值㗎咁樣。咁之後我就覺得好啦，咁我去試下啦。咁我今日就希望可以同大家 share 我係一個冇賽季、冇比賽、冇特別訓練嘅情況下，我嘅一日會做啲乜嘢嘢啦。咁咁耐冇見啦，同大家 update 下我最近嘅狀況啦。咁其實我已經下半年就冇比賽啦，冇3鐵比賽啦。咁但係你話報長馬拉松去跑下啦，或者海外馬去跑下嘅話，咁都有機會嘅。咁但係即係踏入咗5月之後啦，去完台灣 CT 翻嚟啦，咁我身體就有啲狀況啦，我就全身啦，即係除咗個頭之外，全身都皮膚敏感啦。咁咧我就好痕啦。咁其實我去睇醫生嘅時候啦，咁醫生咧佢就話嗰啲已經係去到細菌感染啦，咁樣，咁所以就唔好再拗佢啦，咁樣就要勤力啲搽藥膏啦。咁係啦，呢個好痕癢嘅身體啦，咁痕癢身體有皮膚敏感，咁個身體就會處於一個發炎嘅狀態，咁成個人嘅各樣嘢都會唔係咁舒服啦，係啦。咁就其實我嘅皮膚敏感，可以大家稱之為濕疹嘅，但係個醫生都話其實即係濕疹係只不過係一個統稱啦，除非要拎啲組織去化驗，如果唔係，其實唔會知道嗰個係乜嘢疹啊。可能暫時食藥去控制到，或者勤力啲搽藥膏去控制到嘅話咧，咁我就唔去做呢一個 check 啦，係啦。最近都調節緊我自己嘅休息時間，同埋調節緊我嘅飲食習慣啦。咁其實我唔知點解會突然間會有咁樣嘅爆發啦，咁總會有原因啦。可能係我去完台灣 CT 翻嚟，我個人處於一個完全放鬆嘅狀態，所以就將體內嘅一啲陳年毒素，即係可能之前太取啊各樣嘢，去爆發咗出嚟，真係唔知道。係啦，咁大家其實可以見到我隻手呢邊咧，係啦，呢啲嘅位置啦，咁其實都會有嗰啲，仲係有好多嘅敏感狀態啦，係啦。其實我知道唔係睇得咁清楚，但係唔使睇得咁清楚，因為如果唔中意嘅人就真係會覺得好核突啦。咁同埋手指啦，咁所有手指都會有一粒粒啦。咁除咗我嘅手啦、背脊啦，同埋我隻腳啦，咁所有嘢啊，各樣嘢我一齊諗，其實呢度嘅發出嚟嘅所有嘢，就係我之前訓練一直最攰嘅地方。你游水啊、踩車啊、跑步啊，都會用到肩頸位置啦。咁係啦，咁既然都發咗出嚟啦，咁我就唯有接受啦。咁我覺得而家個狀態已經好翻啲㗎啦，叫做啲手啊，一啲之前好嚴重嘅傷口位啦、腳啊，一啲發炎嘅地方都已經開始結焦啦。咁所以我就去出下汗、做下運動啦。咁因為我自己覺得我自己，因為我去睇中醫啦，咁中醫話我濕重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亦都係香港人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可能工作時候長期處於喺冷氣房啦，同埋係成個氣候造成嘅呢一樣嘢。咁所以我哋一啲嘅飲食啊，各樣嘢啦，都要非常之小心啦。所以真係唔好食咁多凍嘢、生冷嘢，係要還㗎。呢一樣嘢我知道，食每一樣嘢入口咧，都係要好清清楚楚。間唔時食一啲油膩嘢或者高糖啊、生冷嘢係 OK，但係真係唔可以成日食啦。因為我其實我之前啦，即係 training 啦，比較高峰期，基本上咧係食完一餐好快有肚餓，跟住就求其揾啲嘢去壓入口啦。即係就算我會有 supplement 啊，或者一啲蛋白粉啊，各樣嘢 recover drinks 啊去補充，但係有陣時都會食一啲垃圾入口噶嘛。即係可能覺得飲一杯凍嘅奶去補充嘅，咁其實可能嗰杯凍嘅奶已經會影響緊你嘅身體。咁同埋濕重呢一樣嘢，會影響一個人嘅運動表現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我見到今日終於冇落雨啦，落咗幾日雨，咁我就嘗試下去跑個小步啦。咁同埋今日都會有些少嘅工作要做啦，因為係啦，我哋嚟緊都會方面都會出一啲新嘅衫啦。咁我都要同廠嗰邊去傾下各樣嘢啊，點，因為我之前都拖得太耐啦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咁其實我都的確休息咗好一陣子嘅，咁亦都係會有機會，因為我休息得太耐，
冇出過一啲大嘅汗，因為我自己知道我自己係個身體要排毒啦，各樣嘢嘅話咧，我係需要出汗噶。而喺我冇乜 training 嘅日子，我出嘅汗係好少，就算出面天氣好熱，出嘅汗都唔夠你做運動嘅多。咁所以有機會係我出嘅汗少，而我啲濕就會積聚咗喺身體裏邊啦。咁所以就當你停止運動、停止 training 嘅時候，就嘣咁樣爆出嚟，係啦。咁有好多嘢都係日積月累嘅，咁就係咯。咁趁而家出面仲係好天嘅時候，咁就我哋一齊出去跑個步啦。好，咁我就準備出去跑步啦。叮叮，今日好好天啊，同埋涼涼地啊。不過天文台就話下個星期就會連續落雨啦。咁我今日咧其實都係慢慢跑啦，而家就630 pace。咁主要都係等個人去旺一下啦，跑下鬆脫 easy run。好耐冇跑過跨灣大橋啦。今日超涼爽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！轉眼我已經跑完8K 啦，都開心啊！因為咧，我好耐冇試過跑超過5K 啦。咁今日天氣又唔熱啦，冇乜太陽啦。咁即係雖然都係一路跑嘅時候，啲皮膚會好痕啦。咁我就同自己講好啦，我哋用汗水同埋風去滋養啲傷口啦。係啦，咁之後咧我就好快咁樣冇理到佢啦，咁就繼續慢慢跑啦。好耐冇試過咧咁隨意咁樣跑，因為其實跑步嘅基本本身就係跑步啦、慢跑啦。咁就係以往嘅，可能大家可能都係跑緊、衝緊圈啊、interval 啊，跑緊一啲嘅 program 啊，令到每一次嘅跑步都會有一個嘅速度限制啦，同埋距離限制。而我啱啱咧就真係好耐都冇試過趕時間啦、漫無目的啦、毫無速度咁樣去跑，就係用自己個身體個體感舒服嘅、輕鬆嘅，一個距離都 OK 喎。過咗5K 之後又 OK 喎，繼續咯，咁就跑埋落去啦，咁樣都幾嗰成個感覺好自然。咁就今日天氣舒服啦，陰天啦，咁我就跑咗幾多咧？我啱啱嘅配速8K 嘅配速就係6分41，係好慢㗎。咁但係有陣時就係要跑咁慢，就唔需要跑咁快嘅。咁我而家就行翻屋企先啦，一陣再見。哎呀，我已經跑完步翻嚟啦，咁就啱啱就跑完8K 啦，慢慢跑，輕鬆跑咁樣。呢個天氣都係非常之好啊！咁今日咧就好涼爽啦，冇落雨啦。咁我咧而家就準備要休息下，拉下筋啦，之後就沖涼，然後就諗下我嘅 lunch 係要食啲咩啦。咁我想講啦，自從皮膚敏感之後啦，有好多嘢都唔食得啦。咁雖然我間唔時都會破戒嘅，即係例如食雪糕，咁我就會叫劉生你食雪糕，咁我就可以食一啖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最痛苦咧就係我冇得食雞蛋啊，因為我本身係好中意食蛋啦，不論早餐、午餐、晚餐咁樣，我都會加雞蛋落去嘅。咁冇得食蛋，咁我可以食啲咩咧？咁同埋皮膚敏感嘅時候，原來係連有一啲嘅雞都唔食得啦。咁我雞翼冇食啦。魚嘅話就要睇下邊一類型嘅魚啦，淡水魚係可以嘅，但係一啲嘅深海魚啦，又或者蝦蟹啊，呢度全部都唔食得啦，有好多嘢都唔食得啦。咁咧，我食得最多嘅水果咧就係藍莓啊，我係自己一個人食一盒嘅。咁加上啲朋友平啦，可能當造啦，咁就有一啲咧成唔使20蚊已經有2盒噶啦。咁就係啦。咁我而家就休息下先啦，一陣再分享俾大家睇我嘅 lunch 食啲咩，我真係未諗到，睇下出去食定係自己煮咯。好。係咁先。2000 years later. Hello，我已經出完去食嘢，然後翻嚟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啱啱出去啦，都好叻咁樣拎晒 cam 啦，諗住趴低可以食啲咩？點知我係做唔到啊！咁咧係要買餸啦，跟住咧又買咗一大袋嘢翻嚟啦，跟住又重啦，因為買洗衣液啦，咁。所以就我啱啱冇拍到我食嘢嘅時候嘅啲片，我覺得自己拍 vlog 係好失敗嘅。不過唔緊要啊，繼續努力。咁就而家4點零鐘啦，我就執翻啲嘢入去雪櫃，入去廚房。咁之後就要繼續我今日嘅工作啦。係啦，咁我啱啱都喺度諗緊，會唔會可以有啲片可以拍到咧？咁
好，咁就做嘢先。無聊聊，不如同大家分享下啱啱買餸買啲咩啦。咁就啱啱先講完嘅藍莓啦，繼續又係好平啦，12蚊一盒，咁所以買咗2盒喺度備用啦。咁之後咧，咁今晚就會滾個小湯啦。咁就會有粟米，咁我揀呢一隻嘅粟米咧，佢會有埋個皮嘅，咁佢就可以將個皮落嚟煲水，又係可以去濕嘅，我就係可以做到個去濕達人啦。咁之後咧就仲有呢一個嘅鮮維山，咁個滾嘅小湯用嘅，然後咧就有就係有個冬瓜，係啦，咁就滾個小冬瓜湯啦。然後咧就仲有個水剪，係啦，咁本來諗住買瘦肉嘅，但係水剪就好食啲啦。然後就有劉生最中意食嘅豆腐啦，咁呢個都會滾埋個湯入面嘅。然後咧就買咗一個去濕嘅湯包，咁就諗住攞嚟整個去濕湯啦。咁裏面咧有赤小豆啦、生熟薏米啊、茄哩卡啦啊，同埋有茯苓嘅，係啦，咁就好啱女士咯。咁佢話煲2個鐘，咁我諗住擺落去咧煲藥嗰個煲嗰度慢煲佢咯，係啦。然後就仲有洗衣液，咁因為咧之前仲可以洗衣液都係 online 買啦，咁之前都有介紹過啦。咁而家我就買咗一隻啦，咁佢就聲稱係可以除臭啦、除蟎嘅，我唔知好唔好用，試下啦。但係其實我自己個人咧，我係中意用洗衣粉多啲嘅，因為洗衣粉咧係會洗得乾淨啲啦。因為我每次洗衫嘅時候都唔係話成機都會敷晒啦，同埋嗰個結構上洗衣粉係會乾淨啲啦，液體有陣時會滲咗喺啲衫裏面，咁啲衫咧就會冇咁襟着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！唔經唔覺咧，做下嘢都已經6點幾啦。咁咧我就喺度整完Sportmail 佢今季嘅 tracksuit 啦。咁我就想分享一個少少嘅 idea 啦。我點解會有呢一個諗法啦？咁今次呢一個咧就係用咗個主題咧就係向大自然致敬啊。咁其實呢一個嘅原因就係咁咧，就係上次台灣個 CT 比賽，我喺游水期間，我見到水底有魚，係啦。咁嗰日已經係第2日嘅賽事嚟㗎啦。咁你諗下，喺魚本身喺個活水湖裡面生活緊啦，但係因為呢一場嘅比賽，真係有無數嘅參賽者去打擾佢哋。咁我當下都真係同條魚同佢講聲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要借你哋個場地用一用啊，咁樣係啦。咁而我哋日常嘅3鐵比賽，不論游水、跑步、踩單車都好啦，都需要同大自然共存嘅，不論風雨同埋太陽。咁所以啦，今次嘅元素向大自然致敬咧，我就用咗一個特別嘅方式咧，就去起個草圖啦，就係自己親手用水彩去起個稿，畫咗啲 pattern 出嚟。咁其實呢一個嘅做法，我之前都已經好想噶啦，但係懶啦，淨係得個諗字就冇做到啦。咁所以就今次有翻多啲時間，我就希望可以做翻呢一樣嘢啦。咁其實我上一套衫啦，同埋再上一套衫啦，我自己其實都好中意個 design 同埋個顏色嘅。咁當其時都係用咗漸變啦。咁但係咧爭少少人性化，我覺得成件事係比較硬啲，係啦。而我希望我出嚟嗰套衫係可以溫柔啲，同埋會有一啲不一樣嘅感覺流動，一啲人性或者一啲生物感，係啦，係咪可以用呢啲去形容咧？咁所以啦，你會見到啦，我將個設計擺喺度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會見到今次個設計咧，都會有花為主啦，會見到有一個類似花啦，又或者係一個好燦爛展開嘅一個感覺啦。咁呢一樣嘢都非常之中意啦。咁同埋喺個用色方面咧，就會用翻啲柔和啲嘅色啦。大家會見到有藍色啦、紅色啦、木嘅、水嘅，都其實呢一樣嘢咧，都會用咗一個5行嘅元素啦，金木水火土。咁呢一樣嘢都會係一個，即係呢個世界啦，需要平衡嘅話，都需要有呢啲呢啲屬性嘅存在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就設計咗呢一套衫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帶出嚟個成品係點樣，我都未知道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就咁睇同我自己就好中意咯。我都籌備咗好一段時間，我起過好多唔同嘅草圖啦，亦都會諗其實係咪真係 work 嘅咧？我到依家都唔知係咪 work 嘅，因為我整完個圖俾廠睇，咁佢哋話都要花啲時間去處理個 file，咁我都明白嘅，就係咁咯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又想可以試下着一套特別啲嘅 tracksuit 嘅話，咁留言話我知啊。其實我好 open 嘅，大家如果想要套衫啊，又或者咩嘅咧，話我知，咁我哋都可以幫你訂埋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可能我哋今日個 vlog 咧就去到嚟呢一度啦，因為我都要準備煮飯啦。係咪冇人會想睇我煮飯咧？會搞到個廚房咧會烏煙瘴氣啦，呢度又係，呢度又係，所有通通都係嘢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我就喺呢一度完我今日嘅 vlog 啦。我而家要攞電話拍啦，搞到咧個頭變咗好大咁樣，因為我部機唔知點解拍下之後就
冇電啦，唔緊要咯，咁就攞電話拍啦。咁我後面嗰啲各樣嘢都係好亂嘅，唔緊要，大家都會唔介意嘅。好，咁我今日呢個科就去到呢一度，多謝你哋收睇睇到嚟呢一度啊。咁我下次再見啦。如果你都會中意睇我呢啲好平淡嘅生活 vlog 嘅話，咁不妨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